OK，黃昏，星期四晏晝23號。OK，輕鬆唔企啦。仲係好遠啊！哇，好遠啊！點解呢？好遠，好遠。好遠啊！234。個狀態真係放鬆啲。好攰。唔起佢啦，我唔起佢啦，放鬆啲。攰，力量跟唔上，比琴日更攰。
攰，放鬆啲，加油！我哋應該唔會有啲咩受損啩。身體攰啊，係隻腳真係攰。係咩？真係夾唔到手，真係夾唔到隻腳。哇，好遠啊！好遠啊！我哋跑啊！冇力冇力，呢個可能全馬最後嘅全馬30幾打啊！可能係呢個感覺都唔定啊！哇！個半周圍啲嘢，我好奇怪。第一次嘅路咁鬼遠，周圍都係點喐都係遠，入邊行啊！
遠啊！好嘢，好嘢。好嘢。好遠，好鬼遠啊！飛好遠啊！什麼鬼？為你好，人哋一兩個好攰啊！好攰啊！好攰啊！好攰。
對佢好唔協調啊！慢慢到中間。攰啊！前面呢住個人都係咁快，你睇到？好喘啊！我累，我累，升唔到啊！升唔到啊！總投注4分起升居過，拜拜啦！我就做翻我自己，我起醒啊！好攰啊！好得得啊！放鬆。放鬆啲。好攰。
要數個維持，唔好唔氣啊！兩啖水先。第一啖啊！出嚟啦！好，多謝。點嘅？哇，好啦，
要不多，係啊。哦。27 19 OK